5萬蚊首期，上車到新規住宅就算啦，仲俾埋一個咁靚嘅生態湖景俾到你。喂，呢啲單位你買翻嚟退下休度下假住，咪舒服到痹咯！加上呢個樓盤仲有埋呢個香港直通巴士，所以你翻去荃灣太子旺嗰啲地方真係好鬼死方便，25分鐘嘅時間咧就翻到港珠澳大橋，所以過關翻香港亦都好近嘅。廢話就唔多講啦，睇下呢套單位真係大到有啲誇張啊！一入門口位置咧就做咗第一間房嘅，你冇覺得佢房間好細啊？間房咧都會好鬼死大嘅。咁呢度咧就係食飯啊、廚房啊、客廳，喂，呢啲單位睇起身都係有成200-300方嗰啲感覺，其實佢先得100方咋。再睇翻呢邊先，嗱，咁呢度咧會做咗呢個乾濕分離洗手間啦，呢度咧就係屬於一個公衞嘅位置嚟嘅。咁呢邊咧就細蚊仔住嘅地方，都會望翻咁靚嘅一個湖景。咁最後就嚟到呢個主人套房嘅位置啦。咁衣帽間啊呢啲嘢有晒㗎，以及呢個套廁都有埋。仲要係咩三邊落床2個床頭嘅呢啲不值一提，值得一提㗎。270度轉角飄窗位都可以望翻咁正嘅一個湖景。喂，呢啲湖景日日睇，日日都唔會厭。嗱，各位朋友仔，如果感興趣嘅，記得私信我啦。